哋大象的告別式2.0嘅第1場演出，多謝大家。今日係我哋嘅 opening， 好唔好睇啊？好睇！多謝多謝，係今日即係咁開心嘅日子啦，俾我用多少少時間喺謝幕嘅時候，多謝一啲單位嘅。咁首先我哋要多謝嘅就係我哋東亞文化中心呢個場地同埋台前幕後嘅兄弟姊妹，多謝你哋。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黃正晴小龍，我係呢個戲嘅出品人同埋藝術總監。咁一個戲要成就佢咧，就的確係有好多人要幫助嘅。咁首先我想介紹一下嘅，就係好重要就係我呢個戲嘅戲劇顧問黃志龍先生，同埋2019年、2023年呢2個 run 嘅所有台前幕後兄弟姊妹，特別係我嘅好拍檔陳建豪先生。我今日都喺度，第一代嘅陳朗，多謝你。然後咧要多謝嘅就當然係我哋嘅音樂總監，好唔好聽啊？啲歌好聽嚇，好聽。多謝多謝。我哋嘅音樂總監孔業佳先生，亦都要多謝佢嘅音樂團隊，用佢樂力請佢哋出嚟啊。首先有我哋嘅 Benita 同埋我哋嘅 keyboard 意見，之後係我哋嘅 cello 姚堅，我哋嘅 bass 阿聰同埋鼓手 Elman， 多謝你哋，非常好聽嘅音樂，多謝，感謝大家。然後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靈魂人物，我哋而家要介紹佢出嚟嘅就係我哋嘅導演鄧偉傑先生，朱導師。一定要講啦，揸住個咪出嚟啊！今日第1場咁多謝大家啦。佢哋今日晏晝已經 run 咗1次啦，估唔到即係嗰啲感情仍然都係咁澎湃。但係再一次俾啲掌聲，所有嘅演員。我好慶幸可以即係經歷2個。